今日嘅年青人呢，一樣有好多機會，因為我現在嘅情形呢，我一方面係由細做到大，唔算大啦，喺香港就都過得去咁嘅 size 啊，所以另外我認為年青人最緊要都係增強自己嘅競爭能力。我都係算我過去咁多年講嘅説話，就係呢：知識改變命運。你一定要求知，一定要增強自己，而呢對現在嘅好多新嘅科技啊，有啲技術啊，點樣改轉啊，實在好多機會，今日一樣有嘅。